我俾咗成屎忽債啊，點算啊？成屎忽債幾多啊？10萬蚊啊！鎮定啲，我孭咗幾屎忽債都未出聲啦。但係我好慌喎。你慌咩啊？依家係你爭人哋錢喎，要慌嘅係人哋啊！你回想下，你借出去俾親戚朋友嗰啲錢，佢哋都冇還俾你，佢哋有慌過咩？好似冇喎，佢哋仲覺得好滋潤添。唔係咯，我頭先咪咁講咯。唔使慌嘅，呢個年頭邊個唔孭債？唔孭債，社會點進步啊？經濟點發展啊？飲杯茶冷靜下先啦，撈仔。咦，好濃嘅花果香喎！哇，好甜好潤喎！梗係啦，呢隻係金裝嘅英雄9號，全部嚟自英德嘅核心產區，1級嘅春茶料，條索緊貼飽滿，3分金蠔，7分烏潤，茶湯橙紅透亮，入口甜潤鮮爽，仲帶麥薯香混住花果香，實打實嘅1級靚茶。飲完咧，成個口腔咧俾啲花果香啊、甜味充滿住，好正喎！而且好襟沖，沖10次都仲有香甜味。攞呢隻茶去揾個80歲嘅老 baby 一齊飲，咁佢開心咗，一唔覺意轉咗10萬蚊省紙俾你使，咁你咪可以清咗個屎忽債咯。好提議喎！咁你個茶會唔會好貴啊？哇，都幾嚿水㗎。有啲貴喎。鎮定啲，商家都知你成屎忽債嘅，所以今日138有6大罐啊，可以約6個老 baby 一齊飲嘅。咁抵！哇，仲送3個咁靚嘅禮品袋，過年過節送禮都好有面㗎喎。咁因為冇人睇出我咩成屎忽債。嗱，而家拍低嘅話咧，仲送你一個好靚嘅主人杯，仲送你6袋試飲裝，有運費險同埋7天無理由，有理由都可以退嘅喎。嗱，譬如你純粹因為我靚仔過你，調戲唔順要退貨，都得嘅，放心去拍啦。